準備 record 啦，好，而家就 record 嘅，你收唔收到通知？嗯，哦，OK，有撳咗，好，係，嚟咯喎，好，三嗯，二一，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啦，Professor 哈你好啦，咁咧今日咧我非常之榮幸咧邀請到禮賢會恩慈學校嘅一位體育老師邱老師咧嚟接受我哋 PBL presentation 嘅訪問嘅，咁咧恩慈學校係一間咩學校咧？佢係一間政府資助嘅特殊學校啦，主要服務對象咧都係中度智障學生，同埋佢哋嘅辦學理念咧係以愛育成，啟發潛能。同埋幫助呢個學生建立自信融入社會嘅。咁咧，我透過呢個恩慈學校嘅校網咧，都觀察到佢哋每年嘅年度計劃，有時體育科咧都有一啲一啲計劃係俾啲特殊學習需要嘅學生咧去參與嘅。咁咧今日非常之榮幸邀請到阿邱老師咧去，可以問下佢年度計劃嗰個內容係點啦，同埋即係平時特殊學生嗰個活動狀況啊，體育堂嗰啲常規係點嘅。係啦，非常之感謝阿邱老師。邱老師啊，我想問下你嗰個執教經驗係幾多年話？可唔可以講下？我喺恩慈學校都大概教咗7年啦，今年係踏入第7年嘅。哦，都係咁我而家都係我哋恩慈學校體育科嘅科 panel 啦，咁樣係啦，咁啊嗯。所以都好榮幸可以同你哋交流下。非常之感謝，我原來係 plan 到嚟嘅，哦，非常好啦。咁好啦，即係我會點解會揀呢間學校咧？因為咧，我之前有科 GEM 咧，都喺呢間學校做一啲試教活動嘅，就喺呢個活動度認識咗波 Sir 啦。咁波 Sir 就俾咗好多唔同嘅experience 我哋啦，同埋俾咗好多建議我哋嘅，例如話我哋去點樣去設計一個課堂啊，喺一個室內入邊，同埋點樣同啲特殊學習需要嘅學生去互動嘅。咁咧。今次嘅訪問目的咧，就係為咗透過呢個邱老師啦，去了解一個特殊學校體育堂嘅整體安排同活動量啦，探討中度智障學生對體育科嘅參與度同享受程度，同埋掌握呢個課堂常規、注意事項、教學挑戰等等嘅。咁咧，廢話不多說啦，而家咧嚟第一個問題啦。咁好啦，阿邱老師啊，我想問下，你做咗咁多年，即係喺特殊學校做咗咁多年嘅體育老師啊，你覺得咧喺特殊學校嘅體育堂嗰個整體安排係點樣啊？同埋你覺得佢哋活動量夠唔夠咧？咁其實即係如果係響我哋嘅體育課堂嘅話咧，咁其實我哋都係即係同普通學校一樣啦，咁樣咁其實就係我哋一個星期咧，咁就每一個班級啦，咁佢哋都係有2節嘅體育堂嘅，嗯，兩咁就節嘅，我哋即係，係學校咧，咁就係嗰2節咧，我哋係都唔係話即係即係連續2堂咁去安排。而係咧，即係分開，就係一個星期，即係有即係分開，可能星期一堂咁1節嘅課堂，咁可能跟住就星期三1節課堂，即係將呢2節嘅課堂咧，係拆散響即係2日唔同嘅時段去做咁樣咯。嗯，明解，拆散咗兩係啊，日嘅，因為通常其係他學校都係連住堂噶嘛，咁你哋又拆開咗。係啊。哦，咁明白。我哋即係其實會選擇即係分開去處理咧，因為我哋都即係擔心係某一日咁樣，即係嗰一日上唔到堂，或者係有特別嘅活動安排啊，各樣那樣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就可能即係成個星期都冇體育堂咁樣咯。咁所哦，以我哋就會選擇咧，就係即係分開，即係即係一個星期咁樣去上咁樣咯。咁哦，當中咁當然啦，即係可能係嗰個即係活動嗰個即係時間，即係可能會覺得會唔會係即係即係太過倉促咧？即係確實係有少少倉促嘅。咁但係問題係即係有陣時我哋啲中度智障嘅即係學生咁樣，即係有陣時佢哋個專注力啊、嗰個耐性啊，未必真係即係咁長咁多啦。咁嗯，有陣時都去睇翻，即係可能你拆開咁樣係啦，即係即係。每次即係做少少學其中嘅即係1兩個即係重點，咁可能對於佢哋嘅即係吸收練習，咁可能亦都會有即係某程度上某個角度去睇，都係一個即係可能都係即係啱佢哋嘅一個安排都未定嘅咁樣嗯，咯。咁我整理一下啦，咁就係你哋嘅 P.E. 堂咧，就一個星期2節，但係就拆開分別喺2日度進行嘅。咁原因就係因為特殊學生嗰個 focus 咧，同埋佢嗰個參與度，因為比較 sustain 得比較短時間啦，係咪？比呢個普通同學，所以你覺得咁樣安排合理而且夠嘅，係咪啱唔啱啊？我覺得。
嗯，係啊，佢哋係啦，即係本身嗰個耐性啦、專注嗯，度啦，同埋佢哋即係響吸收，即係認知層面上面嗰個即係嗰個吸收啦，都需要即係一啲嘅時間啦，同埋佢哋明知。本身個專注力都係比較即係短少少咁樣嘅，哦，咁係啦，咁所以都係即係我哋覺得咁樣亦都係即係有利於佢哋學習啦，係咪？咁同嗯，埋係頭先有講過啦，即係我哋都恐防係咧，即係我哋嘅學生可能即係我哋即係某一日咁樣佢冇返學啊請假，又或者某一日我哋有特別嘅活動，又或者係某一日我哋咧就係咧就有一啲突發嘅情況啊，可能咧即係上唔到堂喎咁樣，即係如果連堂嘅話，連兩日嘅即係兩節嘅連堂擺喺同一日，咁啊有機會就係佢哋可能即係真係即係咁就損失咗即係上體上堂嘅育堂嘅機會啦，機會咯。係啦，哦，係啦，明白。咁啊將佢拆散兩日嘅話咧，咁啊感覺上呢個風險係啦，又可以係啦保障多啲，佢哋有機會參與體育堂咁樣。可以，好，咁唔該晒你啦，咁我哋又去第二個問題啦，時間都少倉促啦，係啦，咁咧我哋咧呢份功課嘅主題咧係專注喺個中度智障學生嘅，咁你覺得咧中度智障學生喺 PE 堂嘅參與程度上咧，佢哋 enjoy 同埋投唔投入㗎？你覺得？咁其實我哋啲學生都係好似一般嘅小朋友咁樣啦，即係嗯，響即係體育堂呢啲，即係有機會俾佢哋喐動嘅一啲嘅機會，呢啲課堂咧，咁其實佢哋都係中意開心嘅，係啦。係，咁同埋即係本身我哋啲學生都即係自閉症啊，咁同埋即係好多亦都會有即係過度活躍嘅，即係嘅情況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嗯，咧，即係喺體育堂咁樣，即係可以俾佢哋多啲喐動咧，咁其實佢哋都係即係樂在其中嘅。咁哦，明白。係啦，咁所以即係佢哋即係每次即係我哋都會落去操場或者係即係禮堂嗰度去上體育堂咁樣啦。咁啊嗯嗯嗯。入到去話即係打完招呼之後，咁跟住就出嚟排隊去上堂啦，咁樣咁佢哋都好踴躍會即係出嚟哦排隊咁樣咯。哦，主要係啦。就mostly 有好多學生都 enjoy 投入嘅，尤其是嗯。即係唔單止係中度自助學生啦，主要就係佢哋就好中意上 P 堂，係咪？係啊，即係我哋嗯，啲學生其實都同一般嘅學生一樣，都係即係中意上 P 堂嘅。哦，明解明解。好啦，咁第三條問題啦，咁咧想問下你哋嗰個課堂管理啦，你覺得喺呢個課堂管理上體育堂嘅時候咧，尤其是可能即係中度智力障礙學生方面，佢哋嗰個常規係有啲咩特別要留意嘅地方啊？例如話秩序啊、安全啊、設計流程、學生專注力咁樣嘅。咁咧，我咧今個學期咧就喺大學嗰度咧學咗一啲特殊學生嘅嗰啲課堂管理技巧啦，即係例如話淨係一個時間表俾佢 scheduling 咁樣，即係每做一個活動咧就叫佢 tick 即係呢啲咁嘅 approach 咯。咁你有啲咩即係有啲咩流程啊，有啲咩 routine 可以同我分享下？係啊，好簡短得㗎啦。嗯，咁其實就可能亦都係我哋本身即係將佢即係兩節就分開，即係每次上一節啦咁樣。咁係，所以咧，我哋即係上堂咧嗰個即係當中咧都係好要即係嗰個 routine 都係好簡約，亦都係好固定嘅。基本嗯，上都係即係一般就係落到去啦，咁我哋都會做即係熱身啦。咁跟住都係做翻一啲即係上堂我哋要教嘅嘢，都一啲嘅講解啦，係嗯，啦，咁同埋咧即係最後即係cool down 同埋一個總結咁樣嘅。咁而我哋學校咧就係每一次就係即係每個課堂啦，即係無論係體育堂或者係其他嘅課堂啦，都會有一個即係自叻星嘅即係獎勵計劃咁樣哦，啦。自叻星，咁即係做得係，好，係啦，自叻星即係哦，叻嚇。叻叻叻，哦，幾咁好，係。係啦，咁就即係做得好嘅話咧，咁我哋就最尾翻到去課室就會喺電腦嗰度即係撳星星去做獎勵咁樣嘅。哦，即咁係嗯，你繼續。即係講翻轉頭啦，咁即係講翻嗰個即係頭先講嗰個即係流程啦，我哋係即係都係好固定，即係無論邊位老師去上堂嘅，即係體育堂，咁我哋嗰個都係咁樣固定㗎啦。咁就我哋嗰個嗰個 warm up 即係熱身嗰部分咧，咁我哋亦都係即係做翻即係大致即係相約嘅流程，即係可能簡單嘅即係跑步啦，咁跟住嗯，就係嗰個熱身嘅動作，我哋都 set up 咗有基本嘅一套㗎啦。
即係咁啊，嗯嗯咁當然亦都會即係因應翻，如果教嘅項目係要做多啲手筆嘅，咁可能加翻手啦，咁誒係啦，即係呢啲係針對嗰個項目係中間係可能會加少少咁樣咯。但係整體佢哋由即係小學一年級開始咁，慢慢咁，我哋即係教嗰啲即係熱身嘅動作咧，咁其實我哋都係即係大致去到即係中學咧都係相若咁樣咯，係嗯，啦，明解咁明解。就。係啦，咁啊當然啦，即係我哋係啱啱小學一年級咧，我哋最大嘅困境咧，即係做熱身咧，咁其實咧都要一班我哋可能即係當10個學生咁樣啦，咁今年嘅時候都係10個學生啦。啊，咁我哋十個學生，就因為個班嘅一對十，編制咁本身即係基本係十一對個啊嘛。十噶嘛，係一對十噶。係啦，咁跟住就其實咧就係、譬如啦，我哋去教一個熱身操，我哋要做嘅，咁其實咧都已經係要按翻嗰個學生嗰、個，因為佢哋細個嘅時候咧，佢哋嗰個秩序咧仲未建立到啊，即係跟你嗯做即係熱身運動咧，咁其實咧都好需要一啲嘅時間去讓佢哋去跟從咁樣咯。咁我嗯哋其實都係咯，即係可能都係會將我哋會精選翻，即係就算係即係我哋有一 set 嘅即係即係熱身動作，我哋都會即係精選翻話啊，即係邊一啲係佢哋即係比較容易去掌握到嘅一啲嘅動作，咁啊先搞咗先，跟住就即係慢慢即係可能到佢啊都比較穩定咯喎，跟住再加多其他嘅動作，慢慢去加上去，讓佢哋都可以真係即係學習到整套我哋即係基本個 嘅一啲 routine 即係。嘅係，係啦，嗰啲動作俾佢哋咁嗯，樣啦，係啦。明解。咁另外我哋亦都要分組10個學生咧，其實咧就不能即係一次過即係做晒嘅。小學一年級嘅時候，咁係，因為都講翻去上堂嘅時候啦，有一位體育老師啦，咁跟住就會有一位助教咧入班去幫手咁樣嘅，係啦，即係兩個人就係即係對10個學生咁樣啦。咁我哋嗯都其實即係譬如頭先講嗰個即係熱身嘅部分咧，如果係小一真係好細個嗰啲，咁佢哋即係可能。我哋都每次可能都係即係10個同學，即係可能每次3個、4個咁樣係啦，即係可能要分開即係3次咁樣咧，去做一個即係熱身嘅即係嗰啲動作嘅學習明明咁樣咯。嗯明解明解。係啦，至於咁跟就啊，住亦都你繼續係。係啦，咁地下我哋都其實有一啲線嘅，即係黃色嘅線。咁我嗰啲黃色嘅線咧，咁基本上都係愛嚟學習排隊啊，係啦去用嘅。咁譬如我哋即係佢哋仲細嘅時候咧，連即係企得即係四正咁樣，係啦，睇嗯，睇示範咧都比較難嘅。咁所以都會利用翻即係地下嗰啲視覺提示先嗰啲線噶嘛。大家即係做熱身啊，咁大家即係起身咁樣，跟住黃線企好咁，即係啦，咁跟住咧一齊即係做一個動作咁樣，係啦，即係呢哦明解。啲視覺嘅提示嘅嘢，咁其實我哋都視覺提示。會即係要做，即係 prepare 到，係啦，喺嗰個即係場景嗰度咁樣咯，係啦，哦，非常好。咁嗯係啦，咁即係呢度都有提及，即係個安全都真係一個首要嚟嘅，係啦，咁佢哋咁基本上我哋都開始嘅時候，咁我哋而家都要即係圍翻一個即係活動嘅範圍啊。係啦，咁我哋即係通常咁即係細個嗰啲，咁我哋都會即係喺禮堂嗰度開始先嘅啦，係啦，咁嗯即係唔會話即係好快地咧出去出邊，即係露天嘅，即係學校操場嗰度嘅，係啦，先喺禮堂嗰度即係建立翻即係一啲嘅即係課堂嗰個即係要求啊，嗰個秩序嗰個學習啊呢啲咧都係我哋先要即係教到佢哋先咯。咁就明解。係啦，咁喺禮堂嗰度咧，我哋都會用一啲嘅長凳啊，或者係一啲即係係啦，即係嗰啲座椅咁樣咧，就係即係框起一個即係活動嘅範圍咁樣，係啦，咁嗯讓佢哋都即係大概知道，即係老師話俾你聽，我哋喺邊度做練習嘅咁樣係啦，咁你嘅位哦，置空間喺邊度啊？咁樣係啦，讓我明解。佢哋都係啦，咁係啦，即係有呢啲嘅即係嘅準備要做俾佢哋咁樣咯，係哦，啦，我明解。咁我總結一下嗯啦，就係你哋體育堂就會有呢個智叻星嘅獎勵計劃啦，就俾嗰陣時 P.E. 堂最出眾嘅學生啦，咁就以此嚟提高佢哋嘅參與率啦。咁咧嗯，你哋咁嘅係啦，咁係之後你哋個 routine 就你哋係一對十啦，咁但係唔係就一對十嘅，係一個 P.E. 阿 Sir 同一個助教對10個學生啦，係啦。嗯咁仲有你哋嗰個安全咧，係由呢個小學一年級開始建立啦，因為佢哋先前冇任何上堂經驗啊嘛，係咪？咁你哋就會善用一啲場地嘅線啦，一啲視覺提示，
同埋喺場地度 mark 低啲位置咧，就俾啲學生知道喺邊度熱身、邊度做練習、邊度去玩遊戲咁樣啦。依次就去令到成個課堂就 structure 啲啦，就俾嗰啲中度智力障礙嘅學生咧，會更加有條理咁樣去進行成個課堂，啱唔啱啊？我冇講冇錯嘛，係啦，啱啱 mark 低嗯，晒。係。OK，大致係咁樣啦，係啦。可以。咁咁我哋我哋頭都可以補充翻我哋嗰個智叻星嗰度啦。咁其實我哋就體育科，咁我哋都會傾過，我哋咧就係俾智叻星，即係我哋臨尾即係翻到去俾獎勵嘅時候，我哋都會跟隨翻就係佢即係三個即係大嘅項目嘅。咁有嗰個即係佢參與即係嗰個即係熱身嘅時候，佢有冇即係認真咁樣去參與啦？咁跟嗯住就第二 part 就係會講翻即係你有冇即係即係好盡力咁好認真咁樣去參與課堂嘅練習啦，咁樣係啦。咁哦啊，另外咧係啦，咁啊，另外咧，即係呢個係針對我哋嗰個 core 嗰個即係教學嗰個活動嗰度去講啦，咁樣。係啦，咁嗯啊，另外一個咧就係你有冇即係守秩序啊，即係跟從即係老師嗰個指示去即係參與活動，同埋喺嗰個係啦，即係做翻即係適合嘅即係嘅活動啊，咁樣哦係啦，即係有。咁係咯，我明係。我係啦，咁我哦哋都有翻一個，即係我哋無論邊一個班級，即係邊一個級別啦。咁其實我哋即係俾嗰個智叻星，我哋即係做嘅即係內容，咁其實都係即係一樣嘅。咁所以就係都係即係讓學生係由即係細去到大，咁啊都知道翻係啦，佢本身即係點樣係一個喺體育堂嗰度係一個即係好嘅行為咁樣。係啦，咁啊讓佢嗯哋咁做得好嘅咧，咁就可以即係撳，佢哋可以自己喺嗰個即係電子白板嗰度撳嗰個智叻星，咁啊有個動畫就係啦，就會出現，咁跟住就喺佢自己嗰張相隔離咧就會加到粒星㗎啦，咁樣。哦，明解明解。好，咁我哋去下一個問題，時間都有啲唔係好夠啊。OK，咁咧就我咧就喺你哋嘅周年計劃嗰度咧就揾咗個計劃啦，就叫做呢個運動落滿分嘅。係我都知呢個名係邱老師你自己去作㗎啦。咁可唔可以咧解釋下即係佢呢個活動咧有啲咩做啦？同埋你覺得咧學校夠唔夠資源啊？尤其是對呢個 P 堂方面，或者成個香港對即係特殊學生嗰個體育堂嘅支援，係你可以講下。咁呢個運動落滿分咧，咁其實就係我哋體育科啦，咁同埋我哋學校嘅即係校護啦嗰邊一齊主要去合作嘅。咁另嗯外我哋學校亦都有職業治療師啦，咁個別項目咁職業治療師都會同我哋即係一齊去做即係一個即係合作去處理咁樣嘅，哦，係啦。職業治療師係啦，咁，OK，我哋運動落滿分嘅咁其實就即係主要咁，其實都係因為而家就係咯 MVPA 60啊嘛，即係大家都要係係係，讓學生多啲去做運動啦，咁樣係啦，而當中咧即係校護嗰邊咁，亦都係即係學生嘅體重嗰度係啦嘅控制啦，因為即係唔可以太肥啊嘛，咁太肥係係啦，係都係一個我哋要處理嘅即係事項嚟嘅。係啦，咁除此之外咧，咁喺呢一我哋就希望即係透過呢一個即係落滿分呢一個即係活動啦，即係咁咧，亦都係咧可以除咗話即係學生嗰度我哋要做一啲功夫之外咧，亦都係針對家長嗰邊嘅，係啦，嗯係家長嘅教育嗰度咧，我哋都要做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即係運動落滿分係即係。除咗話你見到我哋會有即係一啲係課間操啊、護脊操呢啲嘅安排，同埋喺課堂嗰度我哋都即係有唔同嘅項目動起來呢啲 project 咁樣去一齊去讓學生去做運動之外咧，咁其實咧呢個運動落滿分咧，另外一個層面咧就係家長教育嗰邊咯。因係係為咧，即係家庭教育，家長要知道咧運動對學生嘅好處，咁跟住佢先至會即係喺其他嘅時段係啦，就即係放學之後嘅時段咧，就係讓即係學生去再繼續去揾一啲即係運動嘅項目，讓佢哋去參與啦。咁同嗯埋係亦都係會我哋因為本身係除咗喺呢個即係運動落滿分之外咧，咁我哋都有一啲嘅 sport act 即係咁都。嗰邊嘅一個獎勵計劃，咁其實我都會推俾家長去做嘅，因為咧即係嗰個計劃咧就係咧要
家長就係即係都會除咗喺計嗰個運動計劃係除咗計學校嘅運動時數，亦都係計咧就係家長即係喺放學之後嘅學生嘅運動時數，即係呢啲嘅獎勵計劃咧，咁其實咧我哋係夾埋埋咧係即係一個大嘅 package 咁樣咧就推出去係啦，咁啊讓咧即係家長去重視翻即係學生嗰個即係運動咁樣，咁所以頭先佢講話即係即係因為學校。嗰個即係得個2節一個星期，咁跟住即係你計埋即係小息啊嗰啲係啦，即係我哋可以 provide 到嘅一啲嘅即係運動嘅時間，即係星期六日嗰啲其實就即係唔係好多嘅啫，係啦，咁嗯，啊所以咧我哋都所以就係要即係做呢啲，咁啊就係即係 push 啲家長去參與咁樣。哦，明解。咁當然啦，運動落滿分咁其實我哋都有即係參加，即係話即係嗰個資源嗰度咧，咁其實好多唔同嘅基金啊，或者係一啲嘅即係大學嘅一啲嘅研究，有啲嘅 program 咁樣咧，咁其實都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即係推動即係運動嘅或者係即係體育方面嘅一啲嘅推廣嗰度咧，咁其實都係我哋攞到一啲嘅 resources，咁可以幫我哋做翻一啲嘅即係 support 我哋去推一啲運動嘅活動俾我哋嘅學生咁樣咯。嗯嗯，明解明解。哦哦，咁係咯，咁運係啦，咁動運動落滿分係咯，咁係咯，咁咪冇乜係。而家就因為其實就政府嗰度咧，咁就係由 MVPA 60去推啦，咁其實咧佢就而家係有有一筆過嘅撥款啦，有15萬啦，俾學校喺3年內去，即係呢3年內去運用咁樣嘅。咁其實即係佢呢個喺錢嘅一個資源嗰度咧，就係即係近呢3年咧，咁其實即係因為有呢一個嘅即係 funding 啦，咁其實即係呢個一筆過嘅撥款啦，咁其實咧都係喺對於我哋體育嚟講，咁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好好嘅 support 嚟㗎啦，已經咁哦，我樣。想問下咧，睇先啊，仲有10分鐘嘅預告未停。我想問你嗰個 MVP 60嗰15萬咧，嗰個基金叫咩名啊嗰個就係叫咩名？MVP 啊？60係啦，你話有15萬嗰個。係啊，嗰個就其實就係每間學校都會有嘅，即係唔係即係特殊學校啦，哦即係普通學哦哦，校係啦，明同埋解明解。普通啦、特殊啦，咁啊全部都有嘅，係啦，哦，明解明解明解，好。咁嗯睇先啊，就我發現好啦，咁我總結一下啦。因為我運動落滿分咧，就係一個針對學生 MVP 60嘅一個活動啦，而且咧幫助呢個家長咧去了解呢個運動有咩好處嘅。咁咧就因為可能學校嗰個堂數就唔係好夠啦，於是咧就想透過呢個 MVP 60咧去教導呢個家長喺課後嘅時間咧都可以 train 自己學生啦，令佢哋明白其實呢個運動咧可以對學生有好多正面影響嘅。係啦，咁係咯，就咁咯，啱唔啱啊？係啦，如果我冇總結錯嘅話，仲有15萬分定，即係你都覺得政府都比較多 support 嘅喎，係咪啊？嗯，應該係啦，咁我哋其實就而家即係整體嚟講，咁其實即係我哋都係要朝住就係 MVPA 60，即係讓即係啲學生係多啲去做一啲嘅即係運動咁樣啦，嗯係啦，我哋大圍要做嘅，咁係啦，咁同埋咧就係頭先講啦，即係即係政府即係而家有嗰個15萬俾我哋去做相關嘅嘢咁樣啦嘅活動啦，咁另外咧咁其實咧即係頭先話即係學校嗰個即係支援咧，咁其實某程度上你睇翻，如果你話你係問即係 EDB 或者政府嗰度俾我哋嘅 support 夠唔夠咧？咁樣即係其實我都想補充翻，即係除咗錢之外，咁其實就係喺課程嗰度嘅一啲嘅課程嘅文件啊，各樣即係或者咁其實即係我會覺得我哋即係 EDB 當中係啦，即係體育呢邊係啦，喺嗰個即係課程文件，譬如價值觀教育啊、國民嗯即係教育啊呢啲嘅文件嗰度，佢哋都出嘅指引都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即係支援嚟嘅，係啦，因嗯為本身即係有一啲好多教學上，即係我哋除咗話真係讓即係學生係真係有足夠嘅運動量之外，咁其實喺對於一位教師嚟講啦，你喺學校嗰度要做係啦，即係體育科嘅項目嘅時候，即係係啦，都仲有其他即係外圍嘅一啲我哋需要去fulfill 到嘅一啲嘅要求，咁我哋都係要喺我哋嘅課程啦，同埋喺我哋嘅教學啦，或者係我哋整體嗰個即係
嘅目當中咧，我哋都要係啦 fulfill 到即係EDB 即係期望學校教俾學生嘅嘢㗎嘛，係啦，咁嗯所以嗰、個即係個支援係係啦，即係錢啦，或者係一啲嘅即係課程文件嘅一啲嘅 support 啦，即係一啲嘅即係比較清晰嘅指引啊咁樣，咁其實都係一個係啦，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支援嚟嘅咁啊。嗯，明解明解。咁啊，相對地，我會覺得體育科喺呢方面都叫做即係理想嘅，現階段嚟講。好就哇，非常之感謝你啊，俾咗好多嘅嘢我，啱啱我都 mark 咗唔少嘅 notes 啦，係啊，都發現其實原來即係政府都幾多 support 噶喎，除咗錢，仲有呢個 EDB 嘅 guideline，即係同埋透過呢個嘅 meeting，我都發現咗其實即係一個特殊學校入邊任教都唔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喎。係，因為你除咗要應對好多唔同學生嘅特殊需要啦，之後同埋有陣時你一個星期得嗰兩節，其實你教到嘅嘢都唔係好多咯。但係即係我見到老師你哋學校嗰個 contribution 都幾多下，即係都落咗唔少功夫啊，非常之好啊。係啊，今次 哦，interview 都獲益係。良多，係啊，我係咯，呢個 meeting 係都我哋都進行咗有冇3、4個字啊？係啊。差唔多啦，係啦，因為嗯。我都要 cut 有少少重點出嚟，因為我哋 interview 都要即係嗯。15分鐘嘅啫，但係我哋俾到嘢都好多啊，非常之感謝你，係啊，哦，咁係咯，咁我再補充翻啦。咁其實我哋學校嘅即係體育活動，即係除咗即係上堂，咁可能你之前嚟我哋學校去參與波 Sir 嗰邊，咁佢嗰邊佢係活動組嗰邊啦，我哋都會安排一啲嘅即係體育嘅即係活動，即係俾學生啦。咁另外我哋其實咧而家都有嘗試就係課後班啦。即係課後親子班，嘅課後班啦，咁亦都係嗰個運動落滿分嘅其中一個 item 嚟嘅。咁嗯係啦，頭先講話對於即係家長嘅教育，咁我哋會有一啲嘅即係同客戶啊，同埋職業治療師會透過恩賜健康快訊，即係都會講翻話運動對於即係學生嗰個即係益處係即係係啦，即係之外啦，咁其實咧我哋咧亦都係會而家係嘗試係即係親子運動班，咁就係即係家長同學生一齊去即係放學之後啦，即係參與做運動咁樣嘅。嗱。好好好，非嗯。常之感謝你，係啦，咁係咪都冇咩嘢補充噶啦？係啦，對於你有咩？你夠15分鐘就夠啦。我今次係咯，其實非常之夠啊！我會主動去講你嗰個嗰個運動嗰個咩啊？睇先睇翻個名運動落滿分。羅姆分係啊，因為你呢個係俾咗好多 insight 我，就係除咗針對學生個 MBA 60咧，仲有你會有一個課後嘅一個教育咯，對呢個家長。係啊，即係嗯。係啊，親子課班，你啲校護同埋啲職業治療一齊去合作，去教下啲家長點樣去俾啲學生做運動啊，同埋介紹有咩益處啊，呢個非常之重要，係前面都好重嗯。要，係啊，但我非常之感謝你抽咁多時間，係啊，你覺得我 好。interview 得好嘛？哇，好好喎，準備得好好啊！好，非常好，又幫我係啦，即幫你係學校去 sell 下，去 sell 下，係啊，好啦，咁咁係咯，咁啊都希望你交功課順利啦。可以啊，有咩問題我哋再 嗯。WhatsApp 傾啊，好唔好啊？唔該好。晒你，咁呢個我哋係你其中一個 module 嘅課堂嚟嘅。嗱，我哋個 presentation 咧，成個流程咧，就係我哋會介紹下呢個特殊教育學生嘅嗰個成因啦、特徵啦，同埋喺香港佔幾多比例嘅。然之後咧就會有少少嗰啲 interview 嘅 case study 啊，就例如話我哋揾咗你學校揾咗你啦，Miss Yo 去講下咧嗰個整體嘅體育課嘅。即係中度智障學生嗰個體育課嗰個流程啦，有啲咩注意啦，同埋有啲咩活動嘅。咁之後咧，我哋透過你呢一次嘅活動，即係呢一個 interview 咧，去come up 一個 design，就俾啲特殊學習需要嘅學生咧去進行嘅，例如話設計一個 games 啊。啱啱同你傾完有個 insight 就係、除咗我哋課堂上設計 games 嘅外，會有啲放學後嘅一啲 training 俾啲家長嘅，即係俾佢哋係 train 下啲學生。即係話俾你聽有啲咩益處啊，同埋俾嗰啲特殊學習需要嘅學生有更加多嘅 support 咯。係我哋個流程嗯。係咁樣嘅，係啊，係。咁啊啊。非常係啊，嗯，我都要補充
一下嗰個即係親子運動班啦。咁係其實都係即係除咗話即係嗰個過程當中我自己嘅體會啦。咁其實係咧對於家長嚟講啦，咁其實就佢未必真係好理解如何去教學生或者鼓勵學生去即係參與做運動咯。即係明哦同埋。啊係啊，即係親子運動班嘅時候，你會見，即係可能會見到有啲學生佢係見到個家長之後咧，可能佢嘅表現係即係會比起佢平時上堂即係表現得冇咁理想嘅，因為始終啲嗯小朋友即係可能都係即係家長細細個即係幫開佢啊，或者係就開啊嗰個小朋友，咁變咗咧係即係有陣時係做一啲嘅即係運動嘅練習嘅時候咧，即係其實有陣時佢哋就都。啲家長都未必係有一個即好專係業嘅知識係啊。係啦，冇嗰個技巧點樣去引導學生主動去做某一啲嘅動作。哦哦哦，係啦，咁係。我哋其實咧嗰邊其實係就係親子1分鐘。係運動班咧，我自己睇到，除咗話真係讓即係佢即係親子佢哋兩個可以一齊去做運動，即係認識下運動嘅益處啊呢啲嘅推廣之外咧，咁其實嗰個過程當中咧，亦都係即係我哋都可以即係就住即係睇到嗰個學生同家長嘅互動嘅時候嗰個情況，你就可以即係就住呢個機會咧，就係讓。即係我哋去教翻個家長啊，點樣去係啦，去引導個學生多係做一啲嘅主動性嘅一啲嘅即係學習，同埋當中引哦，導學生去做運動嘅一啲嘅技巧咁樣。明解明解。好，我哋嗰邊停而家剩翻30幾秒。係啊，多謝你先。係啦，有咩名我又 WhatsApp 你啊，好唔好啊？好啦，就係咁好啊，啦。唔該晒，嗯唔該晒你啊，Miss 歐，拜拜，OK，好，順利。，thank you，bye。